以前我個女，當我話有益，佢咩都食，但係而家呢樣又話唔食，嗰樣又話唔食。你覺得佢喺度搞事，但係諗深一層，佢可能唔係揀飲擇食㗎，佢係喺度練習一樣好重要嘅嘢，就係講我唔要。諗下佢一日嘅生活，幾多點起身，上啲咩堂，學校決定，放學做啲乜嘢，你決定。喺飯台上面係佢唯一一次可以講唔要嘅地方。如果你都壓制佢嘅話，講煮啲咩你都要食啊，咁佢學到啲乜嘢啊？就係我話唔要，唔算數啊！慢慢長大，朋友叫佢做佢唔想做嘅嘢，佢唔敢拒絕。另一半踩過佢條底線，佢覺得忍一忍就可以㗎啦。因為從細到大，佢嘅唔要從來唔當一回事。咁點算好啊？當佢話唔想食，可以問一句：呢個唔想食可以，但係你今日想食乜嘢啊？你冇放棄你嘅角色，你只不過係將我為你決定變為你可以有選擇。嗰啲長大咗之後咁講我唔要嘅人，都係細細個被容許講我唔要嘅小朋友。